啲網友成日都話啊，我會咁做咁做。好，聽你話，落翻少少學尾油，熄火。哦，好靚好靚啊！我哋塔邊落埋啲鵪鶉蛋落去，走油。我哋用葱油嚟炸蛋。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日分享嘅係葱香味濃，肉質鮮嫩軟潤，屬於滿漢全席其中一道宮廷名菜，個名叫烏龍吐珠。烏龍吐珠最主要嘅主角就一定要有烏龍。咁我呢一隻呢，就係澳洲嘅禿參，總共我就發咗5日。其實日子唔係一個問題，最緊要就係發到佢去到一個唔軟唔硬嘅硬度就 OK 啦。而烏龍吐嗰粒珠就係鵪鶉蛋啦。咁呢一度呢，一盒總共有24粒，買嘅時候呢，呢一度都係10零蚊、15蚊內啦。咁我哋呢，就要揾啲鹽水去浸住佢，因為咧呢啲鵪鶉蛋真係有好多唔乾淨嘅細菌嘅。咁我哋浸咗佢先，記得小心啲咁去放啊，因為鵪鶉蛋好脆弱，一撞呢就會爆蛋噶啦。今次我想做一個葱油同埋一個好濃郁嘅葱湯，所以我就買多咗葱翻嚟嘅。咁呢度就有芫茜1紮啦，葱咧就用2紮，咁最好咧就買翻一啲粗身啲嘅，因為啲白葱比較粗咧，個葱味會濃啲。京葱咧就有2支，咁呢啲葱白咧我哋要拍一拍佢，咁啊分開葱白同埋咩，因為炸嘅時候咧個時間會唔同啲。青葱段又另外揾個兜嚟包住佢。最緊要係你夠葱先至可以做到個葱味出嚟。京葱咧，我哋又係要分葱白同埋青嘅位置，即係比較泡呢啲青色嘅，我哋要嚟做第二啲嘢出水啊咁樣嗰啲用。咁我哋就將佢切斷啦，之後咧就再將佢去切絲嘅。咁就我覺得唔好話切得咁幼啊。咁我哋是但切得噶啦，切翻一啲唔厚唔薄嘅 size， 大概係5、6 mm 左右啦。咁樣咧就會容易啲出味。咁樣咧就分成咗呢6樣嘢啦，分別就係青葱段啦、白葱啦，即係葱白啦，咁啊芫茜啦，呢一個係京葱冇咁靚嘅位置，同埋好靚嘅位置。咁呢個就個京葱頭，我哋一陣留翻嚟出水用。見到啲水咧有少少煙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撒埋啲鵪鶉蛋啦。因為咧呢啲鵪鶉蛋咧，如果你大滾咁抌落去咧，隨時好大機會會爆殼啊咁樣樣。咁粒雞蛋咧，粒鵪鶉就唔靚噶啦。到佢有少少微滾嘅狀態，我哋就吊住一個叫做啱啱好微滾嘅火。咁呢啲鵪鶉蛋一般嚟講咧，3分鐘至到4分鐘度咧就熟透噶啦。咁就啱啱好緊熟啦。因為如果你烚得太耐咧，佢個雞蛋就會實滴滴噶啦。嗱，就係見到佢呢啲煙咧飆起上嚟啦，下邊又噗噗噗啦，咁我哋就較翻細些少個火啦，咁啊 keep 住呢個火力，3分到4分鐘就 OK 噶啦，唔好烚咁耐，真係嘅。話3分鐘就3分鐘啦，我哋第一時間倒咗啲水先啦，上面通一通條渠啊嘛，唔好嘥咗啲滾水。咁啊為免咧啲鵪鶉蛋咧好容易整親咧，我哋就喺呢一度咁去啤佢。咁其實呢一道菜啊，搣鵪鶉蛋又係好鬼辛苦嘅。啲鵪鶉蛋唔係咁容易啊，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咧烚多幾隻嚟去搣。你搣得佢好完整、好圓潤嘅話，咁你就成功啦。嗱，趁住佢暖暖地，我試下凌空嚟搣咧就難搞啲啊。嗱，搣得唔好咪會咁咯，有呢啲牙齒印啦。咁希望一陣搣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靚啦。同埋而家咧嗱，見到啦3分鐘嘅質感咧好軟熟嘅。不如呢隻我試俾你睇啊！熟唔熟？嗱，熟晒啦，啱啱好啊！嗱，出緊煙。OK， 咁嗰啲我都會搣埋佢噶啦。之後我哋要將啲海參咧出一出水。咁我呢啲薑咧就拍咗幾片薑啦。咁啊，俾埋啲京葱頭尾啊啲揼埋落去。紹興酒啦，咁啊落翻少少，冇乜話咩份量啊。咁大概一個200毫升左右啦，有少少黃。OK， 滾起咧，我哋就放埋啲海參落去。咁個時間咧，其實要烚幾耐咧，灼一灼嗰啲味道點樣去因個時間咧，其實就取決於你嗰個海參嘅厚薄大細啦。咁呢啲一般嚟講咧，分零2分鐘就 OK 噶啦。灼佢嘅時候咧，我就會去 keep 住一個中大火嚟去由得佢喺度烚佢咯。咁就唔好閂翻個蓋佢，因為咧咁樣啲唔好嘅味咧，先至會跟住啲水蒸氣咁揮發。夠鐘咧，我哋就即刻起咗佢，用最快速度將佢降溫，以免佢太過熟啦。嗱，咁我就揾啲水嚟浸一浸佢先嘅，咁佢就唔會話不斷咁喺度啲餘溫咧入落去嘅啦。
之後咧，我哋就要製造呢個蔥油出嚟啦。咁呢一度咧就有500毫升嘅生油啦。咁呢度用咗半支生油噶啦，呢度1 lit 裝。見到啲油咧開始有啲急速嘅泡泡出嚟咧，我哋就開始爆咗啲葱白先。京葱白都放埋入去，記得用一個慢火嚟去慢慢去爆透佢。咁啊，小心啲啦，因為啲葱嘅水分咧好多時候都會保留咗啲喺裏邊嘅。之後見佢有少少黃咧，我哋擺埋個芫茜入去。咁呢個個人喜好啦，呢個葱湯個人喜好，我中意啲芫茜咪俾多啲芫茜落去，香好多啊！芫茜爆同我哋上次做多個蔥燒海參一樣，不過呢次咧就唔需要減咗一半油，用咗500毫升油啦，又係慢慢炸透佢，直至見到啲葱咧全部大概有一半以上係變到有少少啡啡黃黃呢啲焦焦地咧，我哋就可以熄火隔翻起啲葱。嗱，就變到咁樣樣，因為你唔去到呢啲有少少差唔多焦嘅地步咧，你係激發唔起到佢啲葱味。咁同埋你要保持住嗰個油溫咧，即係啱啱好啊！如果唔係咧，呢啲葱咧會好油啊！即係你又要夠力，但係又要唔可以太大火咁先得咯。係啊，你俾啲心機慢慢去炸，玩到個火力咧就 OK 做到噶啦。咁啊，小心啲，將佢全部咧都夾翻起晒佢。呢啲葱乾咧，我哋就記得夾翻起佢，擺喺第二個位置度先。隔咗啲葱油出嚟之後咧，呢啲葱油咧仲未用完嘅，因為啲空間位置問題咧，要重新再去隔咗啲葱油出嚟先。見到啲油咧又開始有少少力量喺度浮下啲泡泡咧，我哋呢一個印江水有啲鵪鶉蛋，我哋塔邊落埋啲鵪鶉蛋落去走油，小心啲啊！咁就唔好用一個大火嚟炸，因為咧炸得太過猛嘅油咧，佢會爆啊！咁啊喐一喐佢啦，因為我哋啲油咧始終都唔係咁夠多，會黐嘅。咁啊輕輕拉一拉啦，我哋用葱油嚟炸蛋，走一走油咧，佢就香好多噶啦。我即刻咧都換翻張紙，一陣嘢索油嘅。見到佢呢啲金黃色啊，話嗱呢啲金蛋啊，如果有啲人做咧，睇過咧會揾啲滷水去滷咗佢先。不過我就唔做咁多嘢啦。咁但係起碼咧炸咗個脆面先。呢啲嘅功夫啊，心機啊，唔係功夫啊。啲雞蛋一放落去咧，見到佢咧黐咗喺個底度啊。呢個時候記得喐一喐個底咧，就唔好喐佢咁就好完整啦啲雞蛋。心機所在啊呢道菜啊 ，OK 保持到。炸好咗啲鵪鶉蛋，我哋就直接咧就唔需要洗鑊噶啦，咁就煲翻盤水啦。咁水嘅份量大概係700毫升左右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要做嘅葱湯，咁我哋就揼晒所有葱落去，一次過煲翻滾佢，加翻少少鹽啊、糖啊、生抽、老抽咁，做翻一個淺淺地嘅味道就可以啦。滾起，我哋就揾翻個盤，全部一次過倒晒出嚟，放埋一邊，由得佢浸淫住就得噶啦。準備好晒葱湯、葱油之後咧，我哋燒翻多啲水。咁好多 fans 咧都話中意揾雞湯嚟煨，我呢度有250毫升嘅雞湯，係啦，一倒落去就差唔多啦。最緊要個水同埋湯嘅份量咧就浸過條海參啦。我哋要去做一個海參嘅底味，咁啊落翻少少胡椒粉啦，少少嘅鹽啦。其實都係大概嘅咋，咁但係就都要落翻少少糖，鹽同埋糖咧一定要落，咁啊落咗1茶羹嘅糖，咁就鮮味來源一定要落翻少少生抽啦，即係例牌。咁啊，其實個份量咧就好死，我哋睇個顏色嘅變化啦，咁啊淺淺地嘅啡色啦，有酒啦，酒一定要落啊，呢個黃酒啦，即係紹酒。咁我哋試一試個味先啦，可以再俾多少少生抽。咁我想佢再深色多少少，落翻幾滴老抽落去，俾啲顏色佢睇啊，所謂。咁啊似樣啦，偏向個色咧深少少。咁啊夾咗個底湯啊，底味嘅湯。滾起咧，我哋先至放埋啲海參落去，啱啱好浸過去。咁再一次再滾起嘅時候咧，我哋較翻一個細火，咁就慢慢去炆一炆佢，炆佢一陣先。咁其實有啲朋友咧就話點樣可以更加入味啊？你個時間越耐同埋個火力越低咧，咁就可以用個餘溫慢慢去入味咯。咁都要靠時間同埋火候嚟去浸淫佢入味嘅。係啊，你想佢更加入味，可能玩佢個零鐘都仲得㗎。最緊要有熱力咁去推佢入去咯，即係逼入去咯。
滾起咗咧，我哋就冚翻個蓋，較翻個細火，起碼都燜佢10分鐘先。好啦，細火10分鐘之後啊，開嚟望下咯喎。嗱，啲水咧蒸發咗少少，但係我就覺得係啱啱好啊，因為咧佢去咗一半啊嘛，即係佢已經有一部分咧就揮發咗，有一部分咧佢就已經入晒味㗎啦啲海參。咁呢個時候我哋未完結㗎，我哋仲要俾翻少少葱油去嘆下先。咁啊，大概1殼仔，我哋啱做嗰啲咧，咁啊開翻大少少個火。因為咧落油好危險啊！一落油咧，海參咧會化嘅，所以佢好怕油嘅。所以我哋最後咧，即係而家10分鐘未夠味啊嘛，咁我哋就要落埋啲油落去，輕輕俾佢索一索啲葱油，咁佢咧就會更加香，同埋咧會更加靚啊！而家望唔望到條海參一索咗油咧，佢即刻發晒光。呢次就同我哋上次整嗰個葱燒海參咧，我就做嗰啲糖色出嚟嘅。呢次咧就揾啲葱油嚟做一個顏色出嚟，就有一個光亮嘅感覺。輕輕滾起咗佢就 OK 啦，熄火啦。咁我喺隔離咧準備咗個 pan，咁我哋就隔翻起佢。咁啊倒翻呢一個醬汁咧，由得佢浸淫下佢先啦。攞翻呢啲嘢底味嘅水嗱。如果我哋收個汁太過濃咧，做唔到呢個效果啊，因為我哋仲要做其他嘢啊嘛，咪揾翻呢個汁落去漚住先咯。嗱，一落油啊，好明顯啦。咁樣睇容易睇啲，發晒光咁啊！跟手我哋就對付埋佢啦，即係嗰個葱嘅上湯，夾埋佢先，好香噶！而家攤到去微暖咯，咁趁住呢個時間，佢咪可以慢慢咁去出味啊！嗱，最緊要咧就壓晒佢葱裏邊嗰啲精華出嚟，你唔壓佢唔得噶，就好似我哋平時咧炒魚湯啊，或者係炒蝦頭咧，都要用呢一個壓爛佢嘅方法，盡可能咧都將佢裏邊嘅精華咧都提煉出嚟。嗱，可以壓到咁爛嘅，咁唔好睇佢好似好油膩咁喎。你試一試佢咧，其實佢係嗰個葱味好清嘅喎，係有清香嘅葱味。有機會試下一個好平價嘅上湯。終於咧就嚟到呢個百葉化嘅階段啦，咁就熱咗隻鑊佢先啦。咁咧記得我哋落翻啲葱油啦，最精華所在啊！葱油爆葱，之後落翻啲京葱啦，所以我揀翻啲靚啲嘅京葱，爆到佢香啦，我哋落翻啲花雕落去，俾多些少唔緊要。之後就落埋生抽，生抽又係俾多些少唔緊要。之後就到呢一兜係咩嚟啊？呢一兜咧就係嗰個上湯葱雞湯，我哋要俾多啲，最好咧都要浸過條海參嘅2/3。趁住佢差唔多嘅時候咧，就落埋啲海參落去。哇！啲海參咧已經叫做慢慢去到煎熬咗，起碼都半個鐘噶啦。咁啊浸淫咗咁耐，一定夠味啦。咁啊，仲有個芡咧，仲會去煨一煨佢，咁所以佢更加入味。滾起咧，我哋就試一試個味啊。咁啊，校翻好佢，唔夠糖，我哋要甜些少。咁啊，因人而異啦，校個味偏甜少少咧，佢校出嚟咧，收翻個汁咧都會靚啲靚啲嘅，多少少胡椒粉。見佢咧一滾起咧，好校翻個細火咯。咁啊，收一收個汁，煨一煨佢。最緊要呢個時候你煨得啱，即係校得啱個味就 OK。啱啦。咁啊，校翻一個可以滾得起嘅汁啦，即係微滾狀態去收一收個汁。由得佢收下先。趁住一邊炆汁咧，我哋就撒埋啲西蘭花去做啲色先。咁就係油鹽水啦。咁油咧就用翻嗰啲葱油啦，唔好嘥咗佢啊嘛。咁啊，更加好味。細火收到個汁咧，得翻大概1/3左右啦。而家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加翻啲鵪鶉蛋落去煮佢一陣。咁但係咧個色咧就冇咁靚，但係佢就好食啲。如果你想靚啲嘅話，可以喺埋芡嗰陣先至落呢啲鵪鶉蛋。不過我覺得而家落去咧都冇妨嘅，因為我想啲鵪鶉蛋好食啲，多過好睇啲啊。咁啊輕輕煮佢一陣啦，開翻個火。
好靚㗎呢個兔豬。咁啊，煮大概係1分鐘咁上下啦。好啦，又1分鐘打後咯喎。嗱，得翻仲有唔係好多水，1/4水嘅咋。咁啊，又係時候收芡啦喎。我哋又係分幾次咁收，慢慢咁去收貼佢，盡可能餵晒啲汁落去，貼住佢。未夠貼嘅，我哋就落翻少少。呢個過程好過癮啊，睇落。想佢再靚啲嘅，落翻少少葱油。你話健唔健康咧？呢啲嘢睇你點睇啦。你話好唔好食咧？一定好食，係嘛？好貼啊！嗱，差唔多張晒嘅啦，黐晒埋去嘅啦，上到去貼身晒。使唔使再貼啲？夠啦。OK， 但係我想佢再靚啲咧，落翻啲鶴尾油啊！之前啲網友成日都話啊，我會咁做咁做。好，聽你話，落翻少少鶴尾油，熄火。哦，好靚好靚啊！自己讚自己都要啊。OK， 就咁噶啦喎，咁我上埋啲俾大家睇啦喎。啊，真係好貼㗎，掛到上去㗎。哇，好大條海參啊！彈下彈下咁樣，係咪好開心？似模似樣係嘛？傻咗啊，叻仔！好啦，擺埋個盤，終於就大功告成啦！似唔似樣啊？烏龍兔豬嗱，烏龍啦，雖然冇咗隻角，如果你用遼參嘅話，咪有角咯。但係真係銀包真係乾糖，再咁樣去搞法，所以記得俾個 like 我睇下廣告啊！咁呢個就珍珠啦，嗱，咁如果佢咧想去個色更加金黃色咧，就去到埋芡先落。但係咧咁樣個鵪鶉蛋個味咧就爭少少，入唔到嗰個葱油嘅味道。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咁好唔好食我都可以試俾大家睇嘅。咁你話夠唔夠腍啊？可以望下啦，夠唔夠腍咧？咁嘅環境係啊。如果你想再腍啲再入味，咪就係靠時間同埋一個細火去入味咯。咁有啲朋友話：啊，點解你成日都要成條咁咬？因為啲風格嚟嘅。嗱，我咬啖俾大家睇下。聽聲都夠晒腍啦，係嘛？好啊，唔惹你哋啦。咁希望你哋中意啦，費事你流晒口水。咁今集嚟到呢度啦，中意呢份食譜記得俾個 like 仔。拍片唔容易啊，但係有你哋嘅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下集再見，拜拜。